哋喺呢個福永同埋沙井站，呢個係11號線嘅。咁我呢2日呢都會喺呢度附近玩㗎啦。咁我 book 咗個酒店就喺福永呢度嘅。咁呢其實最近呢一定就係深圳灣口岸呢度過啦，嚟到呢度喺呢度附近。咁啊沙井最多景點㗎啦。咁啊希望大家留意以下呢條片啦。我酒店呢就係國內一個唔錯嘅品牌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 check in 呢個酒店，呢個範圍就係大堂。呢度呢，佢有個好處呢，就係有唔同嘅枕頭，大家可以選擇寢具嘅各樣，呢度都有可以。喜歡嘅就買嘅。呢度呢就會有好多嘅介紹啦，去用嘅床褥啦，咁都係好舒適㗎。咁我要試下先知啦。有一樣嘢呢度都幾特別㗎，係有夜粥食嘅，9點半到11點，咁去1樓餐廳自助自己攞啦。過嚟呢個範圍呢，佢就係呢度朝頭早食早餐嘅地方。咁我哋聽日先再拍啦。大堂呢都幾舒適嘅，因為呢好近呢個深圳寶安區嘅機場。如果大家係諗住搭飛機嚟國內搭去中國其他城市咧，喺寶安區咧，呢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，喺度住一晚。然之後或者你趕早機咧，呢度過去機場咧就非常之近嘅啫。我出醫院而家去攞房，入去房嗰度。我今日訂嗰個雅致房呢，佢就俾我 upgrade 咗個高級大床房，我入去睇下先。一入嚟呢，呢度呢就有個衛生間，隔離就係呢度淋浴間啦。佢好得意喎，呢個門口嘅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呢個梳洗呢個瓷盤。洗手盤下邊呢，呢啲就有風筒啊、毛巾啊，全部喺晒呢度嘅。佢用嘅呢啲洗手嘅嘢就喺呢度。我哋而家出返嚟，咁呢個位嘅對面呢，就係有一個擺行李或者擺衫啦，呢度可以。咁而家正式係有個房啦。左手邊就係電視機個範圍，呢度呢就係有張雙人床，後邊呢就係呢度有個書枱啦，同埋梳化嘅。咁我睇下，而家5樓嘅我呢度，咁望出去呢就係咁樣啦。出邊外邊先係大街，咁就冇咁嘈嘅呢個範圍。幾舒服㗎，呢個叫做義富啊，福永義富。頭先我行咗個圈喺出邊，好悠閒，好舒服嘅，都唔錯嘅。喺電視側邊呢度咧，原來係有一個 mini bar 嘅，咁有雪櫃啦。而家啲深圳嘅酒店咧，唔係間間都有雪櫃嘅，我發現。呢個我覺得幾好，好多水喎，4支添。呢個又幾方便啦，俾埋呢啲杯嚟。呢個又可以沖嘢飲啦，茶包就喺度啦。而家9點半啦，就返嚟食下我哋嘅夜粥先，咁啊，呢個應該係小米粥，呢個係白粥。咁咧，另外仲有有啲小嘅包包。哦，呢個都仲有，食呢個啊，幾好。咁咧，除咗呢幾樣嘢之外咧，
佢係有嘢送粥嘅。咁咧呢啲配菜可以自己撈下啦，有啲鹹蛋添嘅。呢個範圍就係咁啦。雖然呢出去食完嘢飽飽地，但係我都想試下呢度啲椰粥。呢嚿好似白糖糕嘅物體，呢個係東北燒賣啦，加啲鹹蛋、小米粥加啲肉鬆，好好食埋宵夜添。係宵夜同聽朝食早餐都係呢個位置㗎。好啦，第二朝我哋落嚟食早餐。咁啲時段呢，通常呢8至9點半係最多人，但係而家都 OK 嘅。我睇下有咩食嚟食先。咁咧呢度呢，有啲蛋糕仔啊，各樣啦。呢個飲品、飲水啊，各樣都要可以自己再沖茶。有啲酸奶啊，各樣。咁咧呢度有啲乾果啦。呢度有啲冷盤嘅食物，沙律唔同嘅醬汁。我中意呢度幾多生果，同埋都好新鮮啊！望落去有大米粥，有紅豆粥添啊！呢啲配料，呢個好好喎，啲豆漿喎。咁你可以擺唔同嘅嘢落去啦。咦？呢個係餅皮，可以捲唔同嘅嘢喎，自己調味都咁多，豆腐花，做下多士食咧，或者飲下咖啡。呢啲係炸物啦，咁有啲粗糧幾好㗎，好中意食番薯、南瓜啦、雞蛋啊、粟米啊、雞啦、土豆絲啦，有啲炒嘅菇啦，啲味嘅，呢個炒嘅牛河啊，呢個炒飯，有啲點心區嘅，譬如呢個寫住奶黃包，即係佢每個有個牌咧喺上邊，所以咧就知道佢係乜嘢啦，唔使逐個揭。咁呢度有煎蛋、湯粉啊，係啊，呢度有個湯粉區添。咁如果要咧，佢入去同你做。估唔到咧，佢呢度都有呢個布拉腸粉啊，就係呢個廚房嗰度做嘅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又嗌咗碗麵，有2粒雲吞、4隻蝦嘅。本來我食咗啲啦。呢個早餐咧都係非常豐富。呢2日咧，我就嚟咗呢個深圳，距離呢個寶安機場再上少少嘅福永站，咁就喺呢個亞朵國際酒店咧就住咗1晚。咁我住後感而家咧，我感覺咧就非常良好啦，有佢嘅床鋪舒適，洗手間花灑亦都好凌厲啊。咁同埋咧個早餐又好食喎。咁我覺得呢個值回票價啦。我喺 Trip.com 訂咧，大約520蚊到啦，包2個早餐添㗎啦。咁有個 upgrade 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，我呢2日咧就會喺沿住呢個11號線玩。咁我就去咗呢個沙井站。沙井站附近咧都有3個景點，每個景點都好近嘅。咁我首先咧我就去咗清平古墟啦。跟住咧行咗一陣，就去到另一個景點，就係新橋人民廣場。之後咧過條天橋對面咧就係萬景樓噶啦。咁分別去咗呢3個景點。跟住咧我就打咗車，就去咗馬鞍山站萬豐海岸城食晚餐。咁今日咧就差唔多，而家準備 check out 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想睇我其他景點嗰啲片呢，就留意啦。我每一個景點都會出一條片添嘅，大家留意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